我可能係第一個介紹人嚟沖繩玩火箭炮嘅香港人。歡迎收睇《復活醬遊記》。 3, 2, 1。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《復活醬遊記》。早晨，多謝咗上次啲觀眾朋友支持我哋蘇格蘭之旅先啦。咁同埋好多留言都叫我哋再拍露營車之旅。咁我哋一定會再拍嘅，但係今次就未住咯，因為唔想夏天去。咁點解我哋去沖繩？我哋講下。咁我哋其實有一個目標係將日本嘅版圖開發晒啦。咁所以我覺得沖繩呢個地方點樣都要開發一次。雖然其實你問我咧，我覺得佢真係唔係好似日本嘅。我自己咧若干年前，我諗都7-8年前啦，同我好朋友去過一次。復活醬先生係冇去過。我係未去過沖繩，咁點解今次決定去沖繩咧？首先想去日本先啦，咁第二就係其他地方好似冇咁趁夏天去咯，即係譬如我哋之後都想去四國啊，或者再去東北啊，但係嗰啲地方就想留翻秋天、冬天先去咯。咁沖繩好似比較趁夏天去，所以我哋決定夏天去沖繩。但係其實我想講，我哋係好憎夏天嘅，一係好熱，熱到好猛，一係就落雨咯。所以我好唔中意夏天嚟嘅。我就係唔使講啦，都係嗰樣嘢啊，女士貪靚，你化個妝又用晒，又襯少好多衫。係啊，你已經冇得着褸啦，你着多啲又驚濕晒㗎嘛，即係成日個人又好似好污糟咁樣夏天，所以我哋好唔中意夏天。沖繩俾你嘅印象係點？日本版嘅夏威夷啦。我最印象深刻就係啲苦瓜菠蘿，我中意食菠蘿。嗰度好多菠蘿咯，好多菠蘿啊！好大嘅水族館啊！我記得去萬座毛啦，但我朋友係幫我影相，人哋明明個背景係有嚿石啦，要嗰個係重點，但係佢影出嚟係完全冇嗰嚿石啦，唔知點解。佢幫你影嗰啲毛。係啊，影毛毛啊真係！你睇到段片嘅話，你都知我講緊你㗎啦。使唔使踢翻去？冇乜嘢行啦，冇乜嘢好買啦，浮潛咯，幾有趣嘅。今次我就 book 咗個孭氧氣樽潛水嘅，就唔係浮潛嚟嘅。咁沖繩俾我印象，我未去過沖繩啦，所以我嘅印象都係聽翻嚟。其實我覺得都幾兩極嘅，沖繩嘅 comment，一係就好悶咯。多數話好玩、有趣，想再去咧，都係 family 嚟嘅，即係可能我啲同事啊，或者係總之有一即係有小朋友，係啊。因為聽佢哋講啲設施係真係個小朋友係幾完善嘅，咁同埋度假 feel 咯。但我哋其實唔係好中意陽光海灘，我哋都係山系，所以我聽翻嚟嘅 feedback 咧就係唔好對 shopping 有期望啦，唔好覺得啲嘢食好似平時日本州嗰啲咁好食啦，唔好對啲景點有啲咩好大嘅期望，所以全部都係好悶啊，唔好咁有期望咁樣咯。海鮮都係喎，因為啲水質係比較熱，係咯，其實海鮮都唔係話真係好好食。係咯，原來一個四面環海嘅島，反而係食豬同埋食牛係出名啲喎。唔知今次又係會點啦？就睇下我哋兩個好唔中意夏天，又抱住一個對沖繩冇乜期望嘅心情出發喺呢個地方。係，沖繩見。哇！大門。好，而家開始 room tour。廁所、床、電視，完。10秒 room tour，完畢。
今次我哋會喺沖繩玩6日5夜，頭2日我哋會喺那霸市中心輕鬆探索一下，第3日我哋報咗名喺中部潛水，第4、5日我哋會去到北部參觀唔同嘅景點，去到第6日就會喺北面揸翻嚟南部那霸環車翻香港。第1日喺酒店 check in 完，我哋行路去咗附近嘅國際通。坦白講，冇乜嘢太啱我哋行，消磨咗個下晝，去咗一間我朋友介紹嘅燒肉店。飲杯，乾杯。旅行順利。好中意食卡卡牛。好味。點解？因為我唔係好識欣賞卡卡牛，你可唔可以解釋一下？嗰啲肉質唔會好腍啤啤啦，即係佢有口感啦。啲調味係啱當好處，因為好多咧出面一係麻油味好重啊，一係嗰啲蒜啊，即係嗰啲佐料係太豐富，遮晒啲牛肉味咯。佢呢度係食到啲牛肉味，即係樣樣嘢都好分明，但係望落去好似好多嘢，但係其實嗰個口感好 balance， 好好食，好好食。味都唔會好勁，完全冇遮。我見到啲葱好似澎湃到不得了。完全冇啊！就係呢個係淮山泡菜。哦，淮山嚟嘅？淮山山藥啊嘛。哦，山藥即係淮山啊！哇，不得了啊！呢個我一次食呢個口感同呢個味嘅淮山勁爽，係爽爽聲喎。喺日本沖繩食到個出色嘅韓國泡菜。試下。好啊。係好食喎，個調味都好食喎。好好味啊，勁好味啊！佢好食㗎。好好味。再嚟呢個5種靚肉拼盤，我哋食瘦先啦，係嘛？應該係瘦到肥啦。好啊。整瘦嘅。呢度都肥肥地喎。呢嚿佢係睇熱啦。有冇好流啊？有啊。咁樣嘅質地真係好咬。試下咯，到我。想咬佢。我試下。我而家已經突破咗自己啦！我從來都唔會去便利店再嚟多一波嘢食，仲要係咁 health 嘅嘢。同事已經介紹我呢個蛋糕好好食啦，跟住我又俾呢個芝士條吸引咗啦。跟住呢一個咧就係沖繩限定檸檬芝士蛋糕咁樣啦，我都唔知佢係咩。勁多沖繩限定嘅嘢，我想話呢度黑糖、紅芋又有啲牛奶，我勁中意飲牛奶。其實大家應該都係熟悉得多過我嘅，所以咧你哋話翻俾我聽，仲有啲咩推介？有先唔係好飽。女人係唔係第二個位啊嘛？雖然我個位好幾細，我揾咗 Family Mart 同 Seven 都冇，要喺 Lawson 先有。嗱，我要試啦，我就睇下有幾出色。佢好似 pancake 咁咯，佢唔係蛋糕。哇！佢中間嗰啲北海道嘅 milk cream 好輕盈，佢好似有少少蜜瓜味喎，唔知點解。蜜瓜 cream。哦，因為北海道盛產蜜瓜，一啲都唔滯啊，好輕盈啦，皮嗰個口感係少少煙煙韌韌咁樣，有少少嘅。哇，唔漏啊！其實一次我可以拍晒，我想話就算頭一次都咁啱。哦，哇，幸福幸福哦，my god！我要俾部長先生試下先啊。點啊 OK。喂啊！你唔覺得有啲蜜瓜味好出色嘅咩？幾好食咁。早晨啊，咁多位嚟到沖繩嘅第2日啦。咁而家我緊去攞車先。
復活像太太就留喺酒店慢慢沖涼化妝咯。咁琴日第一日就冇攞車嘅，因為預咗喺喇叭市中心呢一度，主要都係喺酒店附近探索下，行下國際通，行下啲好遊客嘅嘢啦。嗱，好似啲手信店，行下當期咁樣咯，慢慢感覺下喇叭呢個市中心先。咁今日就會去攞車去遠少少。咁我哋轉頭第一個景點咧，就會去一個叫做 DMM Kariushi 嘅水族館咯。咁佢除咗水族館之外咧，佢最吸引我嘅地方咧，佢係有樹奶睇嘅。好，咁我哋轉頭見，而家去攞車先。我同復活像太太去日本自駕遊，最中意租呢啲方形嘅 K 卡，易揸、慳油、好坐，頭頂空間夠晒多。今次呢個大發 K 卡660cc 夠晒慢啊，踩到時速80都驚佢辛苦。不過啱晒我哋喎，去旅行啊嘛，揸咁快做咩啊？慢慢揸，睇下風景啊嘛。我哋間酒店泊過夜就1500 yen 一晚，泊半個鐘就免費嘅。咁我泊翻酒店，接翻復活像太太先。我哋嚟到呢個 DMM Kariushi 水族館啦，定 logo 先。呢個睇咩話？主要睇樹奶咯，我想。水族館但係睇樹啦。係啊，買飛先。有咩睇先咩？哦，咩嚟㗎？乜頭鷹啊？玩是另外一期，好靚啊！哇！我呢隻眼咁細，嗰啲隻眼咁大嘅。哎呀，凌空飛，飛到勁實。呢隻係就嚟瞓喎。點啊？呢個小朋友，我哋睇樹奶先啦。好啊，小朋友。哇！佢咁似樂天熊仔餅嗰隻嘢，嗰隻係嗰隻樹熊啊，樹熊係。樂天傻仔餅啊！你點呢轉嘅？呢條有扭曲嘅。瑜伽大師，係啊，復活像先生好中意佢。瞓喺自己個屎忽上面。睇下瑜伽大師，點轉？真係最快嘅時候。哇！你喺度瞓覺啊咁樣？你好唔好意思啊！你俾小朋友玩，你睇妹妹玩得幾開心。我一路都以為樹懶係讀樹賴，原來係樹懶先啱。講翻個水族館先，非常之有趣嘅一個水族館。嚟之前我一心淨係諗住睇樹懶，入到嚟有貓頭鷹已經好驚喜。另外仲有水獺、企鵝，各式各樣嘅海洋生物，甚至乎爬蟲類都有得睇嘅喎。嚟到沖繩，除咗最大型嘅沖繩美麗海水族館之外，大家不妨考慮下嚟呢一個水族館參觀啦。壯有，好醜樣啊！勁邪惡！日本嗰啲古惑仔叫咩名？小雲雲，你仲小啊？幾廿歲？中運。鐘雲雲。 20 minutes later. 會長先生肚痛。係啊，退入打球。頂住啊！就快噶啦！有冇泄咗道真氣？你唔好同我講呢啲。就快噶啦！呢個設計真係有啲戇居。其實佢綠燈，但係迎面啲車咧又會係咁駛過，其實真係冇機會轉右。哇！引到我面都青埋。嗱，鏡頭喺度啊，你忍住啊！啊！我唔
有奶嗰間嘢。嚇，有咩幾個字喎？一字夠啦。朝早到下晝，我哋去咗啲適合一家大小玩嘅地方。嚟到夜晚，我哋去一個比較適合成年人嘅地方。亦都係頭2日喺喇叭市，我同復活醬太太覺得最好玩嘅活動。一間可以玩槍、玩射擊、飲酒、食嘢嘅軍事風酒吧。哦，開咗。我呢度係分3個 plan 嘅。呢個 plan 咧就係82分鐘任飲，同埋任玩啲槍。跟住呢個咧就淨係任飲，啲槍就另外逐個俾錢。呢個就夜飲槍都逐個俾錢。咁我哋揀咗呢一個 plan 咧，就呢一版嘅槍都係可以任玩嘅，雖然唔係食好多。後邊呢啲咧就係要逐個收費嘅。我哋已經見到呢個火箭炮，係咪火箭炮啊？明明 RPG 啊嘛，我覺得生化危機入邊嗰個火箭炮係 RPG。你對槍械嘅認識有幾多？machine gun 啊，散彈槍啊。有啲應該係種類咯，就唔係個型號。咁我梗係唔識型號啦，我識你就大鑊啦。帶咗梅酒可以必試，因為頭先爆屎，復活醬先生爆屎，所以主要我揸車唔可以飲酒。係啱，但係你爆屎都係真嘅。我唔知有冇觀眾朋友同我一樣，對槍械嘅知識全部都係細個玩 CS 得翻嚟，講緊係 CS 1.5嗰年代。你有冇玩過？可能人哋玩 Rainbow Six 咧，我淨係玩 CS 嘛，仲要係講緊網吧6蚊一個鐘嘅年代。6蚊一個鐘。 6蚊一個鐘，中3、4咯。係咪唔係 I1 嚟咩 I1？I1 ？I1 咪冇爆，你同我去打嗰個 Diablo。哦，荃灣嗰啲叫戰略領域啊、Force 啊。有冇荃灣嘅網友啊？可以留翻言俾我啊，係咪呢啲名啊？總之真係最初係6蚊一個鐘嘅，有正啊！成班喺網吧玩 CS。嗰晚都有3、4台客，職員就好好嘅。每台客揀好自己想玩咩槍之後，佢都盡量會平均咁安排每台客玩槍嘅時間同埋次序。我哋揀好玩咩槍啦，整裝待發。Okay, only one slide. 哦 Okay, so start our finish one. 是的。好，我 paper Human 啊 ，Human。 two. Two。 Round 1. 哇，好多下心口喎， Yeah， 喂你唔好得罪，你得罪我就。好多下心口喎。喂，你睇我明明我喺台灣下下都中啦。Nice 都爛晒啊個圖。咦，我平過你。Thank you。左邊係我嘅，右邊係復活醬太太嘅。我睇小女啊，你得罪我。射穿晒個心臟。係咁啊，我都有一下喺個。我一路都係瞄住佢中間咯，但係我係射個肚多過射中間。你係射心臟，我係射肚皮。再嚟啊 ，round 2啊 Round 2 M4 Round 2. ，single。八。哦， Okay, boss 咧。你想單飛定係連發啊？哦，你望呢度，望呢度。我試下先紅嘅。有冇後座力啊？咁勁，戴翻眼鏡先。嚟啊 ！M4 有問題。走！仲好多，你射穿個紅心咁滯喎！
哇！唔中，我呢個唔中喎。但係你起碼整穿呢個黑色啦，哇！有寫喎係。好大壓力喎，好大壓力喎。哇！好正啊啲後座力，哇！好嚟。哇！呢 round 贏你啦啩！唔使討論啦。好。哇！正，紅心都爛晒，呢 round 我贏啊！ Round 3. 哦，もっともっと。叱咤風雲。もっともっと。あ。No yes。Listen。で言ったら戻して。OK。叱咤風啊！叱咤風啊！咁搞笑嘅。好難打。OK。其實都唔知瞄邊度喎呢個。咁兩個。點啊？係啦，火箭佬可以發射火箭。我哋最期待嘅環節準備出現啦！火箭發射器，職員幫我哋裝嵌緊啊！玩咗成晚，覺得呢度嘅職員好有趣。除咗要有晒平時做餐廳、做酒吧嘅技能之外，仲要識晒咁多種槍械嘅裝嵌同埋操作，犀利！哇，正啊！成個喇叭咁啊呢度。ここに係乗せて3つワンバン。 ，OK。嚟啊！歡迎收睇《風暴張遊記》。 3, 2, 射唔穿喎，真係。我哋冇中。唔係中咗，但係唔穿喎。見到一單 movie。屌人啊！真係。我已經準備好啦。 3, 2, ！Thank you。飲杯。好玩，真係好玩。臨尾一定要玩一次火箭炮，我覺得呢一個係 must 嘅。唔係嚟到呢度，唔係淨係玩手槍啊嘛，梗係玩火箭炮啦。手都震埋喎。咩型嗰啲嘢先有手震啊我？真係完全唔係幾拎得起，同埋嗰個感覺真係勁爽，因為佢係好散彈咁樣，好似花灑咁樣咁樣吹去。有陣風嘣。雖然我冇做效果，但係如果我 feel 到真嗰個後座力應該超強。係啊。跟住之後，我好在我都打得中，兔仔先生係打唔中。我都成張紙冇咗嘅喎。你成張紙冇咗，但係你冇中過啊嘛！你冇咗張紙有咩用啫？但係你唔中佢冇理由飛走咗㗎。你嗰個係陣風嚟㗎咋，你係吹起咗啊 ！OK， 唔好講咁多，影住我先。唔係可能我又飲咗酒，有啲醉。我同你講，一定要玩火箭炮，跟住就係 M4，跟住就係 handgun 你自己揀。仲有咩？跟住唔知我哋見到有 sniper， 但係冇玩。好玩啦！散彈槍我覺得坐下幾好玩啊！唔知玩乜咁樣咯，即係佢始終冇嗰個後座，你好似射咗啲膠子彈咁樣。係啊，你有咩感受？咁我手推都係 M4 嘅。
咁火箭炮都一定要玩啦，梗係係火箭炮幾多錢話講俾觀眾聽？ 700 yen 一下700 yen 一下， ，700 yen 一下，值係啦，啊，俾佢啊，要有。記住嚟 shooting bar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哋沖繩之旅嘅第一集，下一集仲精彩喎，會有我哋潛水去古裕利島，一路向北，北到真係沖繩最北嘅邊戶甲度參觀啊！咁我哋下一集見，拜拜。